我有我天空。歡迎各位聽眾咧，又翻到嚟我有我天空呢個時間。咁啊，唔知道今次咧有冇朋友係啲退休人士咧？旁邊嘅聽眾，你退咗休未啊？退咗休咯，常言道咧就話退而不休啊嘛。喺我身邊今日咧呢位朋友咧就係正好反映呢4個字啦。佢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梁偉培，培叔你好。係你好啊，陳天文。你好啊。咁啊，培叔咧係一位視障人士嚟嘅喎。培叔，你個視力嘅狀況係點樣而家？視力而家係可以話一天黑一日光，咁啊醫生咧都唔知我咩事。係。咁咧係青光眼，青光眼。咁咧就係今日咧我係嚟接受你訪問嘅時候咧，望出去咧係一片黑嘅。OK。但係當我聽朝一擘大眼瞓醒覺咧，就全面係光燦燦一片嘅。但係咧就係睇唔到任何東西嘅。但係當我做運動嘅時候咧，我手左右手擺動嘅時候咧，都立到咧隻手係有個影喺度咧，係喐緊嘅。係，就係咁樣啦。其他咧文字睇唔到啦。係先天定係後天咧？後天，即係以前。我退咗休之後慢慢彎嘅。天主俾我一個好大嘅恩寵，就係當我退晒休，等我慢慢接受咗呢個咁嘅視力嘅衰退。如果講詳細啲咧，就係當我01年啊退休之後咧，就去檢查眼睛咧。當時嗰個私家醫生嚟嘅，喺銅鑼灣嚟嘅，阿梁醫生咧就話：喂，阿梁生，你個視力得返1成嘅啫喎，咁。佢話好危險喎，咁不如我就寫張紙你去眼科醫院排定隊啦，咁樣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佢係私家醫生咧，如果有咩做手術咧，去到養和嗰度咧，咁就變咗貴啦嘛。咁呢醫生咧非常有醫德，咁咧就寫字俾我咧，我就去眼科嗰邊度排定隊。咁咧01年排隊，咁就係02年咧已經叫我做呢個白內障手術啦。嗰陣時你有買白內障？做手術之後咧，覺得冇咩嘢啦，睇得好清楚啊，咁樣。咁咧就完全咧就唔識得話，當時咧冇一個戒心喺度，覺得OK 啊，冇乜嘢啊，咁點樣知一路咧一路差。咁到04年咧，有日晏晝咧，我突然間驚覺啦，喺床上休息嘅時候，咦，我話如果咁樣講，始終都會第日會睇唔到嘅噃，咁咧就即刻。唔知點解咧？可能天主俾我個恩寵咧，叫我你不如打電話俾香港盲人輔導會啦，咁樣。我有個聲音咁提起我，咁我咪即刻打電話去咯。咁打咗去之後咧，咁啊好快脆咧就當時嘅社工翁姑娘咧就約見我，約見我之後咧，咁就好快咧就喺05年咧就俾我入學啦，就開始學習。咁點解我又會對香港盲人輔導會有個認識咧？根本就我喺80年代咧，已經係喺呢個會咧做義工㗎啦。即係以前都知道有個復康中心咁樣。佢當時我唔知佢復康中心，我知道有圖書館。因為嗰度咧嗰陣時佢有喺加連威老道嘅。尖沙咀嚟嘅加連威老道。咁當時嗰位圖書館嘅負責人咧係左太啊，左右個左。咁啊左太咧就接待，咁啊亦都係俾我錄音啦，咁樣攞啲書翻去錄音。咁我咧就錄個。我到而家咧，好彩咧，就原來我嘅錄音書咧有本叫《唐山大地震》咧，到而家仲喺圖書館有我嘅版本喺度。咁我就好開心啦，係嘛？竟然間成30年前嘅錄音嘢，仲竟然間仲喺度存留喺度咁。當時咧有成10幾盒帶嘅，阿龍景輝哋都會借我哋聽。咁而家就變為一隻 CD 一隻光盤咧，所謂咁啊簡單好多啦。一隻光盤就搞掂晒。明白。喂，培叔，咁啊講翻你以前啦。嗱，你話你睇到嘢啊？以前你做咩工作嘅咧？我係教書嘅。我教書咧就好早咯。我1959年教書啦。係第一份工作？係。咁我當時咧就教書啦，就係教私校啦。嗰陣時嗰個年代59年香港好窮噶嘛，50年代香港好窮噶嘛。咁咧就出嚟咧就係教私立學校啦。咁嗰陣時咧就叫做德明啊。德明。咁德明係僑校啦。都當時好有名噶僑校。係算係中學定小學啊？中小學都有嘅。我當時咧就以小學為主啦。
咁咧就好多謝咧俾個機會我喺嗰度服務啦。係。我喺度服務咗都有4年咯。哦。跟住就轉咗去。係啊，4年之後咧，我又轉咗第二度啦。其實我都唔錯㗎，當時人工。係啊。當時真係唔錯嘅。4年喎。喺嗰個年代嘅人工有成600蚊嘅人工上下咧，係好高下㗎啦嗰陣時係咯。啊，結果我寧願放棄咗唔做。唔做咧，走去服務過另外一間。咁一間基督教嘅小學。喺天光道嚟嘅。喺天光道。天光道閩江，而家仲喺度嘅。閩江咁由600幾蚊跌翻落去200幾蚊，唔緊要，後生冇所謂。咁當時咧係有咁嘅衝動咯。咁我嗰時候未結婚咧，未結婚變咗又嗰個負擔又冇咁重啦，係輕鬆啲啦，係咁樣。咁一路都喺嗰間學校度教咯喎，再。又唔係喎。好短時間喺度做咗半年到嘅啫。咁我又轉咗另外一間。咁就嗰間咧就而家都唔喺度啦。但係咧就而家嗰個林滿光啊，嗰陣時都好似係平機會嘅主席啦嚇。都係喺嗰度畢業嘅，就叫威靈頓中學啦。威靈頓英文中學啊。我又喺嗰度服務咗2年啦。我做咗2年之後咧，我又唔都啦又轉去邊？又轉咗另外一間中學啦。今次係中學㗎咯喎。有間中學係啊。咁威靈頓嗰度咧都係有中學嘅，有中數學嘅。咁我中數學都任啲課啦，咁樣嚇。但係以我所知，你好似轉接咧，不單止喺市區有教過書，港島區啊、九龍區有教過啦，仲去埋離島添。係啊。離島係邊間學校咧？係一間天主教區嘅教區小學，係津貼小學啊。津貼小學嚟嘅。咁咧就係喺大澳嚟嘅。個名稱咧叫永助學校，即係永遠幫助。Perpetual help 啊，咁永遠幫助人嘅。咁係一間天主教嘅教區小學，好有名嘅喺嗰度，喺個地區。所以話唔定止喺嗰個地區，而係喺整個大嶼山區都好有名。咁學生應該就比較少啲㗎啦。嗰陣時唔係喎，嗰陣時係學生非常之多。嗱，點解咧？嗰度咧係當年啊嚇，我入嘅時候咧係1968年。1968年咧，當時60年代大澳區好多學生，淨係小學都4間，每間學校咧都爆棚嘅。所謂爆棚咧，嗱佢係你知喺大嶼山區嘅學校咧唔會太大噶嘛。咁我哋咧竟然間咧係能夠咧係有500幾個學生，每一間都有成500個學生以上。咁你咪計下咯，淨係小學生都2000幾。正話咁我哋咧就係最多學生嘅嗰間校。咁咧我喺嗰度有成12班㗎。哇！12班喺離島區嚟講，喺一個新界區嚟講係一間係個規模都唔算少啦。咁咧就做，咁我咧就一路做咗32年，都係喺嗰間學校。喺嗰度學係啦。哇！咁你當其時應該喺嗰度做咗32年，點解我會喺嗰度做得咁耐咧？咁第一我又中意寧靜嘅生活啦。第二咧。我有一路升職啦，由老師就變做主任，由主任啊變副校長，由副校長就變校長咁樣，咁一路咁啊。咁我咧，我感謝天主咧，我就係我從來唔同人爭升級嗰啲人，係好自然嘅。我咁上下咧，咁嗱，我服務咗6年之後咧，跟住教育處咧就奇奇怪怪咧又開多一個主任位喎。即係喺翻你嗰間學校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咧，當時就話選啦，你自己同事選出嚟啦，咁啱咧，我又俾人選出嚟喎。咁啊，我最多票數咁就好順理成章做咗主任啦。做咗主任幾年之後咧，突然間教處又整個位出嚟咧，個叫副校長喎，又交個副校長位俾。有12班嘅學校咯，咁我又順理成章由主任就升去做副校長啦。咁最神奇咧就係做咗幾年副校長之後咧，個校長突然間話我唔做啦，我要做呢個傳道員啦，去專係去福音工作啦。咁佢咧就去法國嗰邊咧就受訓啦。咁叫我接替。咁我當時我話我唔想做校長喎，我中意教書喎。因為我興趣係教書嘛，咁我話我唔做校長喎。咁收尾佢同校監神父啦，李神父啦，李安樂神父，咁李神父又考慮咗一輪，
卒之過2日又嚟有嚟揾我，佢話你做啦，佢話冇人可以接你個位㗎。我或者佢仲有其他嘅學校，因為我哋教區小學好多㗎嘛。係啊幾十間小學㗎嘛。咁佢可能有其他啲學校亦都想入嚟做校長咧咁。我話咁啊，我睇下有冇人申請先啦咁。好神奇咁樣咧，就冇人申請喎，就揀到你啦。咁咧就佢話你做啦，咁我話咁啦，咁我話如果你真係要我做咧，因為我哋要去見 board 噶嘛，要見 board。我話如果你真係保證我去見 board 嘅時候一定得咧，我就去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都幾招積噶喎？唔係招積，唔係，因為我嘅志願係教書，我唔係想做行政有咁嘅問題。我話如果即係你好坦白，即係如果我去見見 board， 見完之後。拒絕翻我申請，咁我去見就冇意思啦。我不如唔見啦，咁樣咁幾然間咧，咁佢話咁啊，咁佢哋又唔知點去即係同上面溝通啦。咁我真係要去見 board 嘅喎，去見 board 咧，當時係華人嘅神父做主席嘅。咁啊過好多關嘅咯喎要。起碼都要見嗰個委員嗰度咧，有成10個8個坐喺度㗎。咁啊見我咯，咁就睇下你啲嘢啊，咁好多樣嘢問下你啊。咁但係就當然啦，做咗校長係日理萬機啊。咁啊，你頭先講啦，中意寧靜，點解你會咁中意寧靜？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個人嘅個性咧，我就唔中意同人爭嘅，即係與世無爭嗰樣啊。我覺得咁我就喺裏邊咧，我同啲朋友啊、同學啊、親戚，我話你有咩請飲啊、喜慶咧，唔好請我。因為我咧路途遙遠啊，當時咧，市區喎，當時係未有青馬大橋嘅，咁一定要搭船嘅，由中環搭船去大澳咧係2個幾鐘頭嘅，咁一日咧係得3班嘅啫，當時啊，咁我哋唔好請我都嚟唔到啊，咁所以咧，一來我又中意寧靜，咁當時我又結婚冇幾耐啦，我67年結婚。我68年就入咗去啦，在嗰邊68年入咗去啦，咁一路咧咁就跟住我個細佬哥出世啦，咁你又喺裏邊係咪好清啊？好一個好清靜嘅環境咧，咁好開心嘅，我覺得我好中意裏邊嘅環境。咁你講到咁中意啊，大澳有啲咩特色令你咁中意？大澳，最特色我諗大家全香港嘅觀眾啲聽眾都知道咧，有棚屋啦。棚屋最出名啦，係嘛？棚屋通常亦都有好多嘅呢個寺廟啦。講離島同新界講嚟講做呢個神功戲啊，大澳係最多嘅。大澳係最多神功戲嘅地方。你7月節啦，好多㗎，佢有關帝廟啦，有福德宮啦，有侯王廟啦，有新村廟啦，咁好多嘅廟宇咧，就每年咧都有嗰個神功戲做嘅，而最大嗰台咧就叫做侯王廟啦。啲棚屋穩唔穩陣嘅咧？當初我見到我咁都住到人嘅，我話點樣風吹雨打咪好易冧咯咁。睇落去真係好似好危險嘅。其實原來唔係嘅，而且係非常之堅固嘅做得。同埋咧係極少話有一啲重大嘅災害，譬如火燭咁樣啦嚇。我喺度幾十年未見過，唯一一次見過咧就係我啱啱退休嗰年。我7月1號，當地嘅街坊同埋校友咧就擺咗20幾圍咧，就歡送我啦。咁嗰日係2000年7月1號。咁咧就嗰晚咧就喺呢個近住呢個嗰度叫做咩棚啊？唔緊要，突然間唔記得咩棚添。唔緊要嘅地方啦。嗰度係二涌棚咁上下啦，下邊嗰度。咁咧就係發生一個唔係，對唔住，係新沙棚。新沙棚，突然間記起係新沙棚，因為佢哋又有新沙棚又新機棚咁樣啦。咁新沙棚火燭，咁咧就好彩咧，當日咧雖然間係燒咗10幾間。咁咧嗰日因為有啲校友留低咧，翻嚟探親咧，順便就歡送我啦嚇。咁有啲校友咧幫手救火，幫手救火。咁咧就將啲老人家就孭咗出嚟啊等等啦。咁就係減少咗一個傷亡啦。但係咧好似
我哋有個校友黃志全咧，係畫畫好叻嘅。咁佢嗰個棚屋裏邊咧啲所有嗰啲畫咧，就付之一炬咧。都冇晒啦。咁你最可惜啊，係。但係佢係一個好出色嘅畫家啦。咁大澳帶俾你好多回憶啊。退咗休啦，咁跟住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啦，突然間隻眼有事啦，喺屋企。咁去盲人輔導會啦，就讀書啦，讀啲復康課程啦，即係又要學下電腦啊，學下揸盲人掌啊咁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學完啦，畢業啦，咁有咩搞啊？學完畢業之後咧，嗱，因為咧我當時咧就發覺咧呢個復康中心度啦，或者盲人輔導會啦，佢成立咗大部分後天成立幾十年咧，竟然間冇一個校友會啊，或者我哋講或者叫同學會啦，竟然間冇一個同學會，我覺得好可惜。咁當時咧就我哋嗰屆嘅05年至到06年嗰一屆啲同學咧就話：喂，不如我哋自己組織一個同學會啦咁樣。咁咧結果咧就大家就喺茶樓飲茶傾下偈，咁好似幾個啦，劉思芬啊、汪玉玲啊、陸佑平啊、高手顏啊等等啦。咁不如我哋自己組織一個咯咁樣。一班有心人啊。係啦。咁結果咧就大家咧就好順理成章咁樣咧就係組織咗嚟。第一次我哋咧仲利用咗呢個路德會個禮堂嚟到做一個活動。咁當時咧同學咧都有幾廿個翻嚟啦。咁你哋個會宗旨係搞咩咧？宗旨就冇嘅，好簡單嘅，一路聯絡感情，維係咗個感情。定咗呢一年咧係有春夏秋冬啦4季，每一季咧一次聚會。聚會咧就大家玩下遊戲啊，傾下偈啊，閒話家常啊，或者有啲朋友咧佢有呢個音樂嘅天分啊，咁表演下啦，好似阿全叔啊咁樣啦，係咪？阿楊志全先生咁幫手吹奏啊樂器啊，大家唱下歌。咁我哋有班同學咧係好中意唱歌噶嘛，咁又表演下粵曲啊或者其他嘅曲啊咁樣啦，咁開心下玩下遊戲啊，抽下獎啊咁樣。咁嗱，以我所知啊，逢係搞親呢啲組織啦嚇，咁平時都要開下會㗎。咁你哋係睇唔到嘢嘅，你哋開會係點樣嘅咧？開會就我哋係有活動之前咧，3-4個禮拜度又開一次會咧。我哋開會個次序唔會太頻繁嘅，因為太頻繁都唔方便啦。咁我哋開會咧都係喺翻輔導會嘅圖書館嘅卡拉 OK 房嚟開會啦。咁大家傾下偈啊，諗住嗱呢次我哋有咩活動要搞啊咁樣咯。咁樣咧就大家有咗個共識啦。咁就我咧就將整個同學會咧就分咗8組嘅。分咗8組。8組咧一個組長咧就大約係負責10個8個嘅會員啦。咁有晒啲電話啊咁樣，就冇地址嘅。我哋冚唪唥用電話通訊嘅啫，就冇記低同學嘅地址嘅。我哋冇話阿 A 君你住邊度啊，阿 B 君你又住邊區啊，阿 C 君你又點啊？我哋冇咁多嘢嘅。我哋只一個電話啫。組長負責聯絡。組長就一個電話聯絡晒其他嗰10個8個。咁所有裏邊嗰啲電話啊、人名啊，全部裏邊嘅資料啦，由我一個人負責，全部都係我自己打嘅。咁我自己打好晒之後咧，入咗檔案之後咧，咁就係然後編咗出嚟咧。咁就send 俾佢哋嗰啲會組長啦。咁你話咁你睇唔到點睇啊？咁係，咁我哋組長咧都有啲家人噶嘛，家人會幫佢睇噶嘛。如果我哋有啲組長或者佢仲有低視力咧，低視力揸住個放大鏡就可能睇到啦，係咪啊？電腦都可以用到嘅喎，係嘛？電腦梗一定得啦，因為電腦而家有發聲軟件啦，有晨光發聲軟件啦。咁咧就我哋而家自己用電腦咧，都係用呢個晨光嘅發聲軟件嚟到係打我嘅需要嘅文件啦。咁我哋又好中意，我又得閒我又寫下嘢啊，記翻下自己以往嘅嘢啊咁樣。中意打乜就打咯，因為我就唔中意，我又唔係話有個發表欲，我就唔會話send 俾邊個網啊咁將個發表冇嘅。因為當時輔導會嘅經理呢，佢問我有冇將雞餸俾人哋睇啊？咁我冇啊，我話冇啊，我話我自己嘅啫，我啲係自己嘅私人嘅一個記憶，記到乜嘢咪寫乜嘢咯。咁
我自己俾個檔案名，咁咪叫緬懷往事咯，咁樣係嘛？阿培叔嗱，講起打字啊，而家好多人咧唔好話打字啊，大部分都用手寫板㗎啦。你打字用咩輸入法嘅先？我係用倉頡輸入法嘅，即係因為我咧全部要寫晒㗎喎。係冇錯，用倉頡輸入法。係我就唔用手寫板嘅，因為手寫板覺得好麻煩。係因為有陣時以往咧初咧用手寫板咧寫1-2個字咧，你寫乜極都唔係嗰個字上去嘅，咁咧我我心裏邊就係即係可能我自己或者係咪筆順問題我又唔知啦，總之係上唔到嘅咁樣，變咗我個心裏話係唔得啦咁樣樣。同埋咧，我當初咧學校有電腦啦，我都唔用嘅。我係抗拒用電腦嘅。當初啊，即係喺80年代啊，即係當我做咗校長之後，我都唔用電腦嘅。冚唪唥咧，我都係請書記做啊，即係叫書記，譬如我話想發一個通告俾老師咁，我咪叫個書記起稿咯。起好稿之後咪俾我睇咯，睇咗之後我認為 OK 啦，咪叫佢編出嚟咯，然後再發出去咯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後來咧到我學電腦咧係我好遲，我係95年我先至開始學翻電腦。以往咧有電腦上個堂我都唔學，而家翻嚟冇用啊，唔記得咗啦，瞬即淡忘。咁啊到我95年咧，我先至走去正式走去上倉頡輸入法嘅堂啊，特別咧係喺呢個大澳咧搭船出到嚟夜晚黑去上堂，去教育學院啊上呢個倉頡輸入法堂，上完堂之後又搭翻夜晚嗰班船咧翻去大澳，咁所以咧出嚟再上完堂翻去咧已經係半夜咧12點過後噶啦嚇，咁啊第二朝早又有早翻工啦咁樣。但係我覺得都有樂趣喺度嘅，因為嗱你學咗呢個倉頡輸入法咧係永世嘅。咁而家咧你點問我咧，我都差唔多話你乜一問我就識噶啦，我唔使我唔使電腦，唔使睇電腦嘅我。咁啊即場考你喎，冇問題㗎。你試下啦，好就講個我字HQI。OK。嗱，你哋自己聽住啦嚇，你仲多意試一試，即刻買個電腦度撳一撳嚇。我 OK，我個名啦，陳顯宏個宏字。係嗱，咁咧就係三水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水公鍋。水公鍋，咁就係呢個宏字噶啦。俾你個陳字，咁就係 NLDW，咁就係嗰個陳字嚟噶啦。呢個我肯定知名㗎，因為我識嘅呢個。喂，咁啊培叔講翻嗰個同學會先。係。咁啊，你話1年4季搞活動啊？咁啲活動啊，即係叫啲同學出翻嚟咁啊，有咩趣事啊？趣事都好多嘅，有陣時佢哋出嚟表演下佢哋嘅曲藝啊，或者係問答遊戲啊，一啲猜謎啊，即係全部自己諗噶咯喎。有一啲同學咧，就譬如我通常咧，我就自己有啲啦，我都有好多猜謎遊戲喺呢個我個電腦度嘅，亦都咧有啲問答遊戲啦。咁有時我哋請阿劉思芬幫手啦，阿思芬都係我哋嘅組長嘛。思芬咧就係當時我哋讀書嘅時候咧，喺復安中心咧，思芬同埋汪月玲係班長嚟噶嘛。咁樣咧就當時就思芬同汪月玲啦，咁啊所以思芬係幫到手嘅，因為思芬以往都係教書嘅。思芬喺俾羅氏教書啦，咁佢係官校教師啦，咁又係到後來佢視力有問題咧，佢先至退休啫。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幫手嘅。帶住咁多盲人出去搞活動啦，其實啲外間嘅人點樣睇你哋？呢個咧我就完全覺得冇咩大問題嘅，因為你人哋點睇唔使理人哋嘅，最緊要自己嘅內心覺得舒服，係咪？呢個世界好多人都有問題㗎啦，唔係視力啊，就到或者個聽力啊，或者佢嘅行動啊等等都有啲唔方便㗎，或者坐輪椅啊咁樣。咁如果你樣樣都 care 人哋嘅時候咧，你咪好唔開心。係咪啊？唔需要太過介懷嘅，因為你比較嗰啲臥病在床、癱瘓咗唔喐得嗰啲淨係得到呼吸。因為以往我喺退休之後，我一路都做義工嘅，我由2000年一路都做義工嘅，做到我自己視力唔得，我先冇做義工。我成日都個禮拜都去探訪老人院㗎。咁見到有啲長者臥病在床，淨係得個呼吸，插晒喉，我心裏面好難過。我
成日都為佢祈禱，希望咧天主早啲收翻佢嘅靈魂啦，等佢能夠早日安享於天堂上啦，係咪啊？咁真係有陣時我心裏都難過啊！所以我見到有啲中風人啊，或者唔喐得嗰啲，真係覺得好難過。咁我哋而家視力唔得啫，我屋企照顧我非常之妥當啊！譬如我哋而家今日出嚟咁樣，我覺得有啲危險喎，因為屋企人唔俾我自己出嚟噶嘛，驚我有危險啊嘛，喺馬路上行，咁我咪揾個組長阿雷艷芳咯，所以而家我坐喺隔離嗰位就阿街坊啦，阿街坊咧係我一個電話佢，二話不説佢就即刻 yes 即刻就 yes， 陪我嚟啦，呢種情好難得喎，好多謝好多謝譬如William 你話約我出嚟，我都驚啊嘛，因為你嘅視力同我。可能你好我啲啦嚇，但係我都有啲驚啊嘛，大家視力都唔掂啊嘛。阿培叔你真係識講笑，我完全睇唔到。但係你出入自如喎，你比我醒好多。後生大膽啫，因為我咧，因為屋企人咧點警戒我，因為喂，啱嘅。我屋企人話：喂，你73歲咯，你小心啲喎，你出入你有咩意外，我哋照顧唔到你嘅喎。係啊，到時將你送入老人院，你制唔制啊？咁我梗係話唔制啦，係咪？我話唔制咯，咁我啲女話你唔制要聽話噶啦，錫身啲啦，真係要保護自己。係啦，佢話如果你唔制你要聽話噶啦，老豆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出入咧我都有家人陪同嘅。明白。我太太因為我太太唔使翻工噶嘛。但係你嘅精神都好。但係培叔咁樣嗱，搞咗個同學會啊，而家有幾多個會員咧？而家我名單上咧應該係78個，70幾個啦。78逢係人多嘅呢啲咁嘅組織咧，是非係一定多嘅。一定有。你都識講啦，肯定有。咁我想問你啦，你係咪受薪嘅咧？對唔住，斗力都冇嘅，只係付出。咁啊係啦，嗱，香港人好多時都諗哇，培叔70幾歲退咗休享下福啦，仲搞個組織出嚟，我仲見你有陣時喂揾埋義工，真係貼埋錢，為咩咧？冇錯，冇咩為咩嘅，我只係為一班朋友咧，我哋視障朋友咧嗱，佢哋根本就冇咩機會咧係出嚟嘅，佢哋咧同來所有啲咩路德會、輔導會、協進會、乜嘢會，你聽唔到佢哋嘅名嘅，佢哋唔會參加任何活動。有一班年紀大啲嗰啲係佢只係參加同學會活動嘅，就算佢50歲鬆啲嗰啲咧。或者40零歲嘅咧，佢都係參加我哋同學會活動。其他會你聽唔到佢哋嘅名嘅，活動名單內冇佢噶啦，好簡單。黃連好，你聽唔到佢嘅名。黎廣明嗱，我哋個花名叫蝦仔啦嚇。鄧昌嗱，鄧昌都70歲噶啦。咁嗱，佢呢啲人咧，佢哋係唔會參加任何會嘅活動嘅。但係同學會活動咧，佢差唔多咧次次嚟嘅，譬如沈美珍啦、阿珍姐啦嚇。阿李月娥啦，阿娥姐啦，或者係高新娥啦，另外一啲娥姐啦，等等，有一紮人咧，陳清蓉啦，佢哋係唔參加任何嘅活動，但係同學會活動咧，當組長通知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嚟參加嘅，真係㗎，好似阿廖繼成啦、阿成哥啦等等阿文康廉啦，文康廉咧而家係失明人呢個佛教會嘅總幹事啦，係咪？其他會你聽唔到文康廉個名㗎。佢淨係就係呢份情啦，就係呢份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將來啦，嗱，培叔，你啊繼續會搞呢個同學會啊？唔係，我盡量啦，盡量啦。我唔理人哋話參加人數多少，我唔介意。繼續堅持。好似舊年我哋10年啦，舊年9月我哋去旅行，我哋搞個旅行去山頂旅行。當時人數唔係好多嘅啫，10個度，我哋照去。照去冇所謂，照去一樣去，亦都有同學贊助，亦都有同學主動贊助，俾我哋咁減輕一啲朋友嘅經濟壓力啦。咁佢唔嚟冇問題㗎，我哋10個我都去，甚至乎我話將來同學會得返5個人，我哋咪就有呢5個人去 run 咯，冇所謂㗎，維持個友情啫嘛。咁啊，最後啦，培叔，如果而家有聽眾好似你咁。退咗休年紀，但係成日都覺得哇個社會脫得節，屋企人又照顧唔到，係嘛？啲仔女啊又要翻工，好悶，成日喺屋企。你有啲乜嘢溫馨提示下佢哋？悶咧呢樣嘢咧，其實唔使悶嘅，俾佢自己咧，首先要解開內心嘅世界先
開放自己，盡量咧唔好同人哋有爭吵，咁樣咧就係聽下收音機啊，聽下一啲有益智嘅講座啊，或者揾朋友幫手啊，帶佢出嚟啊咁樣嚇，咁有啲朋友幫你噶嘛，擴闊自己嘅視野啊，等自己個領域廣啲嚇，咁咪開心啲咯。嗱，譬如我自己舊時唔識吹呢個牧童笛嘅，喺輔導會度跟咗阿請 Sir 學咗吹牧童笛，好開心。當我一有咩覺得心裏煩悶嘅時候咧，我就攞支牧童笛出嚟咧，吹一輪，之後咧，你嘅眼咧，你個心你顧住嗰啲韻律啊、音色啊等等，咁你咪盡量彈啊，咁啊吹下好開心。咁你咪忘記咗嗰啲唔開心嘅嘢咯，因為你好多嘢唔好執着，佛教叫你唔好執着，放下執着咧，咁你個人咪開心咯。係啊，又或者好似你哋天主教咁啊，係啦，天主教好係啦，天主教基督教都係啦，多感恩，少埋怨咁你咪慢慢開心咯。因為你如果成日都埋怨，擘大眼就怨下 A，一陣又怨下 B， 咁你點會開心咧？樣嘢都同你爭一大輪嘅，係要贏嘅，咁啊弊家伙啦。好啊，嗱，聽眾培叔咧就有一支牧童笛陪伴住佢，唔知你哋會唔會揾到啦？咁啊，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培叔，咁啊，下次再有機會上嚟同我哋分享下咯。好多謝，拜拜。多謝，拜拜。開心頻道 Fun Channel， 一片天空，一個舞台。